Hello，大家好，歡迎你嚟到咧今日呢一個嘅解讀啦。呢個解讀咧就係你而家要停止做呢一件事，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嘅。咁開始之前咧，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啦。你最近咧係咪都喺度一直做緊同一樣嘅事情，但係咧結果都係差唔多啦？咁我想同你哋講啦，呢個唔係巧合嚟嘅。因為咧，從今日嘅星象嚟到睇咧，好多人咧都會係被呢個星象去影響咗，就係你都會俾個星象去提醒住咧，就係應該咧去停低某一啲嘅習慣。咁今日咧，我哋就會講一講呢個嘅主題啦。咁根據咧一個英國嘅出名嘅呢個嘅星象學家啦，佢叫 Russell Grant 啦。喺今日咧呢一個嘅即係星座嘅能量觀察嚟講咧，而家咧係一個咧從停止去走向行動嘅一個周期嚟嘅。如果咧你咧仲係喺度等待緊完美啦，好害怕去改變啦，好害怕未來啦，又或者係困喺錯嘅人際關係當中咧，呢一個嘅能量咧反而會令你咧更加焦慮，而且咧唔係更加安全嘅。咁仲有咧，我哋啱啱提到啦，嗰位嘅星象學家啦，亦都有講到啦。其實我哋有人咧係需要被即係放慢呢一個嘅腳步啦。有啲人咧就要被提醒住啦，千祈咧唔好咧過度咁去消耗自己能量啦。亦都會有人咧係面對緊一啲唔應該再拖住嘅事情嘅。咁而家咧，你只要記住一樣事情，一件事，就係咧，你而家要停止嘅咧，唔只係一個習慣，而係一個整個消耗你嘅一個嘅模式咧，一啲你可能咧係未察覺到嘅一啲嘅 pattern。你而家要停止嘅咧，就係要停止等待完美，停止怕未來，同埋停止咧留住錯嘅人。好，咁喺開始之前咧，就提大家啦。如果你都中意呢一類型嘅占卜啊，呢啲嘅內容啦，特別咧係新嚟嘅朋友仔咧，就記得啦去訂閱呢個頻道啦。咁就同埋即係點 like 啦，同埋 share 啦。你哋咧嘅支持咧係會令到咧呢個頻道咧持續咁去成長啦，亦都會幫到更加多嘅人咧，有得到呢一個嘅指引啦，同埋呢啲嘅安慰嘅。好，咁而家咧，請你咧喺心裏邊咧去諗，一、二、三，邊一個數目字咧係對你嚟講係最有感覺嘅咧？跟住咧你就去跳去嗰一組去度睇啦。咁跟住我哋會即刻去睇牌噶咯喎。好，你開始第一組嘅朋友啦，你哋而家要停止嘅咧係乜嘢咧？我哋抽牌睇睇先。OK，呢張係 The World，你哋而家咧要停止嘅咧係一啲適當嘅忍耐啦，因為 The World 咧其實係一個叫做完結啦，亦都配合而家嘅主題啦，就係完結嘅意思，停止一啲咁停止啲乜嘢咧？就係咧停止一啲過度嘅忍耐啦。咁乜嘢意思咧？點解我咁講咧？停止過度嘅忍耐，因為咧，the world 係得到一個世界，呢個世界係好完美嘅。喺你嘅印象當中啦，你係好想咧去做到完美呢一個嘅境界。咁但係咧呢度咧就係想你哋咧要去停止呢一個嘅完美啦。咁咧你要停止嘅咧就係唔支持你嘅關係啦，同埋啲嘅狀態啦，你要停止咧，係一啲你捉住啲舊有嘅即係資訊唔放啦，因為呢一個係 the world 啦，呢個世界已經係即係舊有嘅世界已經係完結啦，咁你仲要係即係停留喺一啲你唔支持你嘅關係啊，或者環境，即係你個 partner、你嘅朋友啊，或者你嘅屋企人啊，都唔支持你嘅話咧，咁你咧又點樣可以繼續咧？跟住就係 Six of Pentacles 啦，呢張牌啦，加埋呢一個 The World 啦，咁就係一個就係話俾你聽咧，你身邊嘅人咧，俾我感覺咧，你係呢一啲
呢一啲係你嘅身邊嘅人啦，有人咧會喺身邊咧去消耗緊你啦，而你咧亦都好樂意咁樣去即係分享啦。咁但係咧，當你咧係分享一個好消息，分享你嘅好嘅事情俾人嘅時候咧，有啲人會替你好高興啦，有啲人咧就會好冷淡啦，甚至係潑你冷水啦。咁其實你就知道個差別啦。你其實咧而家咧就係維持緊呢個關係嘅，咁所以對你唔好嘅人咧，你就要撇除佢啦，就要即係點樣講咧？好冷淡啊，甚至真係同你講啲唔好嘅嘢，咁你就要知道話，我就要遠離佢啦，得唔得？咁呢樣咧就唔好覺得人哋咧會覺得你係做得唔好啦，因為咧唔係你咧唔夠好啦，而係咧你喺呢一個嘅圈子裏面咧繼續去到發展啦，或者你繼續對佢好咧，係對你嚟講係冇好處咯。咁你身邊嘅人咧，係令你咧更加之勇敢啊，定係你會令你更加懷疑自己嘅咧？你就要問自己嘅呢一個問題啦。呢一張牌咧，亦都係話呢個好勇敢嘅自己啦。你身邊嘅人咧，應該係一啲令你更加勇敢啦，而唔係令到你咧係更加懷疑自己嘅人嚟嘅。咁所以你就要問自己嘅一個問題就係咁樣啦。咁喺你咧忍耐緊嘅時候咧，你係其實好想去維持你嘅關係啦，去避免呢啲嘅麻煩㗎嘛，係咪？咁但係你好多時會因為咁樣，所以好想避免麻煩啦。咁但係咧，你而家抽到嘅牌就係呢張嘅 Emperor，即係王啊。你喺呢個嘅做主嘅一個王嘅，得唔得？呢件事情咧，你有時可能會因為關係受傷或者避免麻煩啦，你會想你唔想去面對佢，但係你嗰個咧係必須要面對嘅就係、你喺度忍緊啲唔合理嘅事情，你要好似呢一個嘅王咁樣啦。例如係明明咧同事可能唔時咁俾晒啲工作你啦，你明明係可以好快咁收工啦，但係你就留低做嘢喎，又或者係朋友啦，突然間係突然間唔嚟啦，你就話唔緊要唔緊要，好快咁去原諒咗佢。又或者係另一半啦，等到你即係做啲嘢好唔舒服啦，但係你就諗住我忍咗佢咁就可以噶啦。你記住嘅點咧，就係呢個唔係體貼嚟嘅，係啲過度嘅消耗嚟嘅。咁我就留低一個問題想問你啦，你有冇咧一件事最近咧你係話講咗好，但係其實咧個內心咧都係好唔舒服嘅咧？我自己曾經都有試過咁樣啦，就係咧，當我同事咧佢唔得閒啦，佢會話俾我聽你之後交代咗點樣點樣點樣做，佢好想我咧去 take up 更加多嘅無論係 job 啦或者係一啲嘅責任啦，但係咧我就講咗好啦，咁但係我翻到屋企就覺得好似真係我自己覺得唔舒服，我 take up 呢樣嘢，咁之後咧我真係坦白咁樣同佢講話，我唔想 take up 呢啲嘢，咁我有咩方法啊？咁樣，咁個同事咧都好好開明咁同我講咯。咁呢個咧只係可能淨係適用喺英國嘅職場啦。咁因為我而家喺英國啦。咁如果係你咧，你都可以試下坦白咁樣同佢講嘅。不過咧可能喺亞洲嘅呢啲嘅職場咧，未必係咁常見，係可以咁樣坦白出嚟講。我都明白嘅。但係咧，有時你係真係委屈咗自己咧，你係真係會覺得唔值得啦。咁但係你真係要坦誠咁面對自己，因為第一個背叛呢一個嘅承諾嘅係你自己，你就會越嚟越唔中意自己啦。咁所以呢張牌咧就係講緊Nine of Wands 呢張牌咧就係覺得講到嚟咧比較最近係冇咁好耐性啦。咁而星象呢個星象都睇到咧係你哋而家咧係會睇清楚界線啊，因為呢個 Captain 啦就係睇到你就會係個界線感好強咯，就係你而家就係要嘗試去建立你嘅界線感。咁好似係你會開始咧唔想回某一啲嘅信息啦，唔想去參加某啲嘅聚會啦，甚至咧睇到人哋就有啲人咧令你覺得好攰嘅。咁咧呢個唔係你變壞咧，係你而家開始清晰噶啦，得唔得？
咁而繼續咁樣忍落去咧，只會令你更加棘嘅咋。咁所以咧，你而家要做嘅嘢咧，係唔係去即係接受咯，你要去話俾自己聽啦，唔能夠再忍落去啦。咁如果唔係咧，你個人生就唔會即係唔會去前進啦。亦都因為咧，你嘅能量係俾咗錯嘅人啦，好似呢一張牌咁樣啦，佢都係啦，一直不斷喺度默默咁做。呢張牌咧係好嘅，佢一段不斷咁默默做即係付出啦。咁但係咧，當你擺喺啲唔啱嘅能量嘅時候，你繼續去花喺啲唔啱事情上邊啦，反而咧呢件事咧係會冇進展嘅。咁所以咧，問題咧唔係咧有冇即係呢個機會可能冇咗啦，而係咧你咧會唔會係真係把握將你嘅能量咧都擺喺適當嘅位置上面咯，得唔得？咁記住啦，停止你嘅忍耐啦，你嘅人生咧先至會係去轉動嘅。咁亦都咧再送多一句最後一句俾呢個第一組嘅朋友仔啦，你需要嘅咧就係重新去分配你嘅能量啦，咁啊將你嘅能量咧擺喺啲對嘅事情當中啦，擺喺啲啱嘅事情當中啦，咁就係最適合你噶啦。好，咁我哋今日就去到呢度，下次再見。Hello，第二組嘅朋友仔，你哋好啊！咁而家咧，我就會為你哋抽塔羅牌啦，睇下咧你而家要停止嘅究竟係啲乜嘢，得唔得？我洗一洗牌先。咁如果咧你都中意呢一類型嘅解讀咧，就請你咧去分享俾你認為好中意嘅朋友仔啦，因為咧咁就會更加多嘅人咧會得到呢一個嘅指引啦。咁因為咧你睇到呢句片咧，絕對唔係偶然嚟嘅，因為咧呢個係宇宙想你知道嘅信息啦。好，呢個咧就係Seven of Cups 啦，就係咧你有好多嘅選擇。而家呢度咧講緊嘅係乜嘢咧？你而家咧要停止嘅咧就係一個過度去思考，因為你見到呢個人啦喺度諗好多好多好多嘅好多諗法啦。咁而家咧你就係要停止呢啲過度嘅思考啦。重點嚟啦，第一樣嘢就係你咧係一個咧好想等到完美先至行動嘅人咯。咁就係呢張牌都係講緊我講嘅10即係完美。你咧係一種人咧，就係你需要等到完美先行動嘅人咯。咁但係咧，你而家最需要停止嘅咧，就係要等到你成日都諗啊，等到準備好先開始啦。咁而家呢一樣嘢咧，就要停止想咁樣去進發啦。點解啊？因為咧呢一個牌咧，就係話俾你聽，你係好着重呢一個嘅結果，Ten of Cups 呢個，你好着重呢個結果，咁所以就會令到你即係不能夠前進嘅一個原因嚟。就好似咧，你一直咧好想開始做 gym 啦，你一度喺度諗我揾一個好完美嘅健身教練先，我揾邊個先係最完美啦？咁你諗得太多太多啦，而呢度咁可能你諗咗一個禮拜都未揾到一個好完美配合晒可能即係全身運動嘅一個 gym 嘅 plan 啊，或者係你要買齊晒裝備你先開始，又或者係你我一個禮拜咧，我要揾一個最適合嘅時間我先至去做 gym。其實咧就係冇最適合噶，得唔得？咁而家咧你要做嘅嘢咧係即刻開始啊，得唔得？咁結果咧你可能諗咗好耐啦，你3個月咧就話開始咧，你仲未開始。好，呢個都係啦，Justice 嘅牌啦。呢一個咧就係講緊一個你好多judgmental 嘅思想喺度啦，就係諗我人哋咁會唔會睇我唔係咁好啊？我又未揾到最完美嘅 gym 嘅 plan，我又 post 上去，又驚啲 friend 去笑我，得唔得？咁其實呢一個嘢就係你 stuck 喺度嘅嗰個嘅原因啦，得唔得？唔係咧你唔夠好啊，而係你諗得太完美咧，好想咧你好想令你去停低話我都唔係最完美，不如冇開始啦咁樣。好，咁問一條問題問你自己啊，你而家咧拖住未做嘅事情咧，係咪其實已經準備好咧？得唔得？呢樣嘢係你要自己先至答到你自己啦，得唔得？
好 又係啦，呢、個 judgment 啦，即係頭先我講啦，你好多 judgmental 嘅思想啦，咁你哋咧就係、呢一班啦，準備去到叫做即係如果你有宗教信仰啦，準備去天堂嘅人，但係你咧覺得自己未準備好啦，你咧係唔係冇能力，而係諗得太多太多，你想確保可能一切都會好安全啦，唔出錯啦。例如可能你 send 個 message 打完啦，又打完又 delete 咗佢，打完咧又 delete 咗佢。可能你想去揾一個副業啦，你想做副業啦，可能聽到好多人都而家都開始做呢個嘅。就係斜槓族啦，你又想做副業啦，一直喺度睇晒啲資料啦，但係咧你講嘅嘢咧就喺腦裏邊咧講咗好多好多好多次，但係咧你都係越嚟越唔敢去行動，你反而咧係越諗咧你就越唔夠膽去行動啦。咁又係啦，你問下你自己，真心咁去問下自己，已經諗咗好耐嘅，但係仲未開始嘅事情，有冇一件事係咁樣呢？諗咗好耐，但係未開始嘅，只係一樣嘢。而家咧就係宇宙話俾你聽咧，呢樣事情咧，而家你就係要需要行動啦，得唔得？好，呢個咧嘅 Fool 都係啦，講緊呢樣嘢啦，就係你踏出你嘅嗰一步啦。雖然你看似佢好似好危險咁樣啦，但係其實咧佢好知道自己要啲乜嘢嘅，得唔得？佢好清楚自己知道自己乜嘢嘅。咁你千祈唔好咧去內耗，唔好諗咁多啦。你嘅焦慮咧，其實會嚟自你嘅想像啦，即係呢度個太陽咧都係散發出嚟啦。就係話俾你聽，其實咧你係做到㗎，得唔得？咁嗰個星象咧就會顯示你俾你哋睇啦，就係好似好唔確定咁樣啦。又或者可能有啲例子就係你可能你見你朋友啦，或者一啲嘅老細啦，即係覆 message 啦，覆遲咗啦，你就開始好多嘢諗係咪老細覺得呢個 message 我講得唔好啊，唔夠有禮貌啊，又或者我即係拒絕咗佢啲咩，你係咪就唔中意啊？咁樣事情未發生咧，就已經開始好緊張啦。但係好多事情咧，其實未發生嘅，咁你係咪又都要擔心一輪啊？例如我即係其實有好多嘢咧，都係去到嗰個位咧，你就自然會識得點做。例如你去旅行啦，有好多人都會 plan 晒啊，跟住可能喺邊度食嘢啊，去邊度逗留幾多個鐘啊，跟住會唔會見朋友係要嘅，即係要 plan 係要 plan 一啲好大概咯。但係如果你好細好細都要 plan 到話幾時去廁所啊，呢個 plan 有冇時間，可能坐低即係飲杯嘢啊咁樣，呢啲你咧如果 plan 得好仔細咧，反而令你咧實行落嚟咧係有掣肘嘅，得唔得？好，跟住就係 Four of Wands 啊，呢個牌都係叫你行動嘅意思啦，唔行動咧就乜嘢都唔會改變嘅，因為你見佢咧係已經建立咗一定嘅基礎喺度噶。咁而家你缺嘅咧唔係答案啦，而係行動啦，因為行動先會帶俾你啦新嘅呢一個嘅結果嘅。想去做運動咧就一直喺度等聽日啦，咁想去轉工啦，一直都冇轉到啦，一直喺度冇去 send 個 CV 出嚟啦，想去改變咧，就一直咧停留喺計劃當中咯。咁人生咧就唔係咁樣嘅，唔係諗清楚先開始嘅，嘢做咗先至會清楚自己做啲乜嘢咯。係啦，咁樣咧就係呢個最後結束呢張牌啦，The Tower。The Tower 呢張牌咧係一個改變啊，即係一個好 dramatic 嘅改變啦，突然間即係火燭啦，跟住啲人咧就跌晒落嚟啦。咁千祈唔好驚呢一個嘅 Tower 呢張牌，咁佢有改變咧，你先至咧會有進步啦，先迫使係你去諗一啲你之前唔會諗到嘅嘢嘅，得唔得？咁就要記住啦，就係你停止去過度思考啦，你先會繼續去前進啦。亦都係仲有最後一句，就係一步一步咁去行動咧，去比起你完美咧係更加之重要嘅，得唔得？好，咁我哋下次再見啦，第二組嘅朋友。
好，第三組嘅朋友，你哋好。咁我哋咧今日就用塔羅牌咧去講下咧，你而家要停止啊落嚟嘅係啲乜嘢咧？你而家停止落嚟嘅咧係啲乜嘢咧？洗洗牌先，跟住我哋就開始睇睇你今日嚟到呢度咧，咁你就想話俾你聽，你需要停止一樣嘢啊。咁後邊嗰樣嘢係乜嘢啊？有啲咩要你停止先做到噶啦？OK，就係呢個 Ten of Cups 係啦，好和諧咪，好開心喺度慶祝緊係咪？咁而家你停止嘅咧就係要裝作冇事，你好似見到佢好似好開心啊，大團圓結局係咪？咁但係你而家停止，我哋而家係個解讀係要停止乜嘢啊？就係要停止假裝冇事，你要停止咧過度咁去預測嗰個未來啦。係啦，Seven of Wands呢個咧就係有一啲失敗嘅時候，你會點樣處理咧？你成日都會喺度諗嘅，係咪？我失敗嘅時候，我點處理咧？如果衰咗咁點算咧？人哋會點樣睇咧？你有好多嘅恐懼，你嘅恐懼咧係嚟自於想像啦，而唔係嚟自於現實。就好似話例如有啲人咧想轉工啦，但係咧嗰啲人腦裏邊咧就會不斷喺度諗話如果即係如果個人工唔好咁點算啊？如果啲同事唔好又會點算咧？如果唔做得唔好又點算咧？結果咧嗰啲人咧只係會停留落嚟啦，但其實咧一啲都唔開心嘅。咁而家咧你咧棘住喺度嘅咧唔係現實啦，而係咧假設嘅一個嘅未來啊咁得。咁如果你而家咧唔需要去諗或者唔需要知道結果嘅啦，你而家咧會唔會選擇去繼續做咧？咁你要問下自己呢個問題啦。呢張就係 Chariot 呢張牌咧，就係話其實你一早咧就知道呢個問題噶啦，你好清楚咧邊度咧係做到邊度有啲唔好，但係你只係咧即係選擇係唔即係扮唔知啦，或者係你仲未去準備好去面對啦。咁例如可能係一啲令你好攰嘅一啲關係啦，例如係每一日你返工都好抗拒嘅一份工啦，一啲咧你逼住要做你一直都提唔起勁咧，去實行嘅一啲嘅計劃啦。而嘅呢個點想話俾你聽係咩咧？就係你唔係唔知嘅，但係咧你就喺度仲喺度死撐緊啦。你知道係乜嘢嘅，係咪？咁呢個你心裏邊一定知道㗎。你話如果我唔顧慮人哋嘅話咧，你而家會選擇係乜嘢嘅生活咧？咁你就會有一個想像喺度啦。你唔使理其他人嘅時候，你會點咧？你會點樣諗咧？得唔得？呢個就係你尋找翻你自己嘅呢個嘅strength，但係你內在你裏邊嘅聲音已經係話咗俾你聽你想點啊？咁呢個星象咧就係話俾你聽係逼你係去面對嘅，得唔得？咁點解我成日都會講星象咧？因為咧會有呢啲嘅圖一啲嘅符號啦，咁我都會睇到。咁有啲嘢咧就係其實唔可以再拖噶，得唔得？有啲事情咧會好快咁樣去浮現出嚟啦。你咧一直咁樣拖住咧，就會被提醒翻你嘅內在小孩就會即刻會提醒翻嚟呢個問題不斷咁重複，有啲情景有啲人不斷咁樣去重複。呢個咧唔係巧合嚟㗎，你一定要去面對佢咯。你而家咧最想逃避嘅事情係啲乜嘢咧？咁舉個例啦，好似我自己嚟講啦，就係我不斷之前試過我唔中意嗰份工，我嗰份工嘅壓力好大，我就 quit。我之後咧，我就係好似一個高塔，即係嗰個 tower 咁樣，去冧咗落嚟，我就會突然間諗，我係乜嘢事情咧？係咪我自己嘅問題咧？因為唔係事情，唔係我嘅話，事情不斷咁樣發生，點解嘅咧？點解都會喺我身上，唔係喺人哋身上咧？一定係我，一定係我需要去改變啲乜嘢，係咪？咁我最後就發現咧，原來我好驚咧，我好驚改變，我都好驚改變，因為有啲嘢需要逼我去進步咧，我就即刻頂唔住，我就即刻想去走啦。咁呢個
呢張牌咧就係講緊俾你聽啦，如果你唔停落嚟，就會一路一路咁樣去重複噶啦。咁呢個問題咧係唔會自己消失嘅。你見到佢咧有七個 cups 啊，咁如果你唔去面對佢咧，會不斷咁出現啦，拖住佢啦，就只係會拖住自己嘅即係長期咁樣消耗啦。好似一啲我啱啱所講啦，一樣嘅壓力啦，一樣嘅疲累啦，一樣嘅爭吵啦，一路咁樣去輪迴啊！你今次解決唔到，下一次個問題會喺某一啲嘅情況，好類似嘅情況會出現翻嘅，得唔得？咁係咯，所以你而家要面對佢啦，得唔得？好，即係呢個 Two of Swords 呢張牌就係呢張牌咧就都好明顯係咪？我之前講話你最需要停止嘅咧就係停止扮冇嘢，得唔得？呢個停止假裝，因為你好似呢一個女仔咁啦，佢隻眼係蒙住，咁佢就扮冇事發生喎，幾好啊，我仲可以行，係咪啊？但係咧呢一個嘅現象就話俾你聽，你而家咧要清除你嘅過去，先至能夠咧去迎接最新嘅一個嘅階段，得唔得？如果你真係停喺落嚟咧，去諗你會失去啲乜嘢，會失去啲乜嘢，得唔得？定係咧，其實會得到更加多咧，係咪啊？咁停止咧，其實唔係失去嚟嘅，而係咧有啲嘢。有啲嘢停止唔去諗，唔去停止嗰件事情發生，唔係失去啊，佢係等到一啲新嘅嘢咧可以入到嚟呢一個嘅你嘅人生當中，得唔得？好，咁今日嘅解讀咧就去到呢度啦。如果咧你咧今日咧再唔等啦，唔再怕啦，唔再去留戀一啲喺你身邊好消耗你嘅人嘅身上咧，你會做邊一步先啦？咁你哋就祝福各位啦。如果呢個信息咧有咧，即係講到少少中到你嘅咧，就即係代表你而家咧都喺度改變緊啦。我喺度祝福各位啦，放低你嘅消耗啦，走翻住自己嘅節奏。OK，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